跟住又一齊打啦。係你打準嘅音樂。咁嘅時候，哇！我試下，放鬆啲啦。放鬆啲啦。你得。我哋今日咧好榮幸邀請到阿 Kiki 老師同阿 Sandy 老師就希兒妹妹同我哋一齊介紹下非洲鼓點樣喺兒童成長嘅階段去幫助到佢哋。作為家長嘅你，喺小朋友學習嘅同時，記住自己都要每日進步。關注我哋，了解更多育兒、升學、教學嘅小知識。香港好多人都打過鼓啦，但其實非洲鼓咧，相信就唔多人接觸喎。你哋當初係點樣將非洲鼓變成一個課堂2016年開始做到上年婦女會結束，係啦。就算我哋喺疫情期間咧，我哋係 Zoom 住咁做嘅。係啊，我哋 Zoom 住咁做嘅，Zoom 住好悶啊，Zoom 住唱俾我哋聽咯。即係個轉變咯，係疫情之後就去咗係啦入學校啊，去社區啊，係去社區，再去其他地方做，將個歡樂傳開去咯。係啦，等多啲人知道喂，其實呢個鼓有啲人會覺得唔好啦，好嘈嘅係啊，但係當你接觸嘅時候，其實可能長者都好開心啊！喂，其實個鼓唔係好嘈嘅啫，係啊，好玩㗎。係啊，同埋香港仔嗰班婦女又係咁樣咯。當初自己係點樣接觸非洲鼓呢個樂器？我啱啱大學畢業嘅時候咧，咁我嗰陣時第一次接觸非洲鼓咧，就我嗰陣時係做義工嘅，嗰陣時情緒好低落，係啦，因為個環境好差，咁咧就去學非洲鼓咧。嗰陣時啱啱係正向心理學㗎，嗰陣時我就無啦啦唔知點解，咁會想玩下非洲鼓啦，咁就好中意打。因為我細個咧都好驚係去學譜嘅，即係你要我睇譜咧，睇嗰啲鋼琴嘅譜咧，其實我好驚，係啦，我覺得好痛苦啊！要考到8級啊！咁但係非洲鼓係冇譜俾我睇，冇譜俾我睇㗎。即係我學咗一啲節奏，學咗嗰啲音之後咧，我就可以去自己創造一啲嘅創造節奏出嚟，冇人會話我錯㗎。但係鋼琴唔係㗎嘛，我哋彈錯音，咁樣歪咗音啊！即係你會好大壓力啊去彈。但係非洲鼓令我冇壓力嘅就係冇人會知道我打錯咗音，反而佢會覺得哇幾好聽喎，呢條節奏咁樣，咁就創造咗個節奏出嚟打咯。其實嗰陣時去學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人士去學嘅，我哋可以原來一班有成20-30個人一齊去玩個鼓就得喎，一齊好齊嘅節奏咧，嗰個澎湃感咧，雖然你話好大聲嘅個鼓，但係咧唔知點解打咗上去咧，令到你嘅心情係好愉快嘅，好開心啊！係啦，而且我係一個好中意將開心帶俾人嘅人嚟嘅，我會做好多義工嘅，咁我就會攞住個非洲鼓咧去同佢做唔同嘅義工嘅，係啦，包括去青山醫院啊，甚至去監獄嗰度做義工，都係攞住個非洲鼓，突然間就玩咗10幾年啦。咁跟住咧，就有一次喺婦女會嗰度咧，就遇到阿 Sandy 啦，係啦，Sandy 嚟上我嘅堂啦，係啊，我係未試過非洲鼓，跟住唐太問我，佢話你試下學下非洲鼓啦，跟住我話試下啊，一試就係啦，好中意。跟住就會同佢哋咧，我哋就會自己，我哋就喺個婦女會就搞個咧，叫做非洲鼓義工團。我哋咧就會去靈實醫院啦，同埋老人院啦，我哋就會去唱歌表演，就帶非洲鼓去嘅。咁啊一路做到舊年，我哋個會close 咗，冇資金嘅，係啦，冇資金情，係啦。跟住我哋而家就去咗藍田，係啦。咁跟住咧。就我就一路喺度教啦，咁啊Haley 嘅時候咧，好細個嘅時候咧，都係跟我去學非洲鼓嘅，又去我哋婦女會玩嘅，我有時我又帶佢去，叫佢一齊同我哋去表演嘅，出去。係啦，咁咧我就細個嗰陣時啦，就跟阿 Miss Kiki 啦去婦女會嗰度打非洲鼓啦，之後咧就變咗佢哋兩個嘅學生，之後而家咧我就冇乜玩非洲鼓，係因為我又學另外其他敲擊樂嘅樂器咁樣。非洲鼓對於你成長嘅階段入邊有啲咩影響？有俾我音樂嘅節奏啦，即係有俾我啲專注力上有啲進步咁樣，克服咗我表演嘅恐懼。呢個係咪都係 Miss Kiki 你當初開始教班咧，想啲學生可以學到嘅？係冇錯，因為咧我會鼓勵佢哋喺幼稚園嘅時候上台嘅。我哋好多時都係入學校或者去長者中心，係啦，咁啊想睇下佢有咩要求，10堂到咧就俾佢哋去做個表演啦，係校內表演啦。校內就會有好多家長去睇小朋友啦，佢個成果啦，係啦。咁長者咧佢哋最近嘅計劃咧就係我哋後佢教咗佢
嗰班長者去另外一個老人中心嗰度做表演。我都會鼓勵嗰啲學生，其中阿 Haley，我話不如上台啦。OK， 咁但係我又會強迫我話你試下啦，係啦，因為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嘅，我哋共同進退嘅。你上我唔會喺下面睇你㗎，我同你一齊上台㗎，我都喺台上邊嘅，係啦，要醜嘅咪一齊醜咯。咁佢哋就會覺得有咗個安全感，因為唔係淨係得我一個孤單我哋真係成班人一齊團隊式嘅，團隊式上去嘅。我記得好記得嗰陣時咧，協康咧，佢哋喺台後面準備出去咧，另外一個小朋友咧，佢都係 ADHD，佢就攬住隔離個同學仔，平時鬧交㗎。我哋一陣加油努力，係啦，嗱一陣你出去先，跟住就我跟住你後面，係啦，咁我哋就一齊喺台上面咧，就要跟住接拍。如果跟唔到嘅，即刻我見到佢喺台後面係有呢一個嘅景況喺度啦。呢個景象係家長睇唔到咯，即係我喺後面就睇到，即係一出到去就係大家就好係啦，係真係真。我哋都會同佢講咁有秩序。通常第一堂你哋會點樣教學生係？或者1、2、3、4，即係你俾佢玩下，等佢唔咁悶咯。係啊，即係我哋會咁樣。係啦，啱啦。始終佢哋細個嘛，你睇到節奏咧，佢哋會開始悶。咁啊，開始俾佢哋創意啦。跟住佢哋就會睇啊，原來佢咁樣做，佢又咁樣做。即係佢哋幼稚園或者小朋友最中意你要俾啲。係啊，佢哋好中意玩呢個㗎，蝦餃、燒賣、叉燒包，即係杜老師。你就要諗下，即係我哋會蝦餃、燒賣、叉燒包、蝦餃、燒賣、叉燒包，跟住就腸。咁腸粉就要一嘅嘢落去，食嘢就要打中間。我哋兩個就冇嘢食嘅啫，我哋係生果。幼稚園會教佢水度要講多啲水果，係咩水果啊？啤梨、雪梨、士多啤梨，咁要佢哋去記記字啊！小朋友講生果都講到20幾種㗎，係有芒果啊，有好多嘅喎，火龍果啊，係啊，好多㗎，佢哋會諗到你諗唔到嘅嘢㗎。如果係普通上中英數堂，要佢哋坐定定去聽老師講嘢係好難。但係非洲鼓呢個樂器就可以令到佢哋守秩序。佢個魅力喺邊度咧？因為佢哋始終譬如好似初小啊、幼稚園啊，佢哋嘅集中力真係冇高小或者係中學生咁定嘅。你要佢坐定15分鐘，可能15分鐘佢已經要跑嚟跑去㗎啦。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好多嘅企喺度嘅活動啊，要喐下。咁我哋有時好多動作嘅，因為有時啲小朋友會阿蛇係啊，因為有啲阿蛇，即係睇下會喺呢度同佢互動啦嚇。跟住我哋有時拍嘿嘿阿蛇嚇，即係佢會好多呢個小朋友有個嗰個叫做專心啊，因為你唔專心人就拍係落去㗎啦，你講唔講得住啦？唱到咧係啦，同埋要合作團隊咯，因為你唔可以話我有我自己做，你有你打。咁啲小朋友學嘅就係要學專注啦，學專注同埋學節奏，係啦，聽啦，小朋友聽嘢係啦。因為我哋有好多非洲歌嘅咩西比，然後咧我哋跟住就會一路跳舞一路唱啊，好多啊！喺非洲嘅時候，當地都係咁樣。當地都係咁啊，因為我哋表演，我哋表演都係我哋個老師都係要同我哋咁樣。非洲老師，我哋有非洲老師嚟，有非洲老師。真係來自非洲。係啊，好多都係非洲人咧。佢非洲成日都係慶典啊，或者所有嘢先至用打鼓啊嘛。咁所以佢每一首歌都係慶祝啊、慶典啊、祝福嘅歌嚟嘅。好多都係咁。菠蘿冰呢個就係好好玩嘅，就係話開頭我哋咁樣打好多碎鼓啊，跟住啲小朋友咪上，跟住就揾嗰啲打講菠蘿冰，咁所有人就回應佢。哎呀，即係話，準備好啦。會唔會有啲小朋友第一次嚟上堂，可能佢會抗拒啊，或者喺度做緊其他嘢？通常開始咧就會打碎鼓先嘅，咁都隔離嗰個打咧，咁佢就會被感染到，都會打嘅。成班都會打嘅。我哋仲要唔俾佢哋攞鼓嘅，我哋通常一上堂咧就唔准攞鼓住，如果唔係個個都要攞咧。因為個個都要攞。老師話可以攞，你先可以攞嘅。好似着咗埋咁樣。係啊，得，一翻到一入到嚟咁樣。係啊，我要呢個。就係咁樣，有炸到成間小朋友唔打。我又未見過喎，真係。所以協光都係㗎，佢哋一定會揀嘅。好中意順子歌打，未接觸過都會打㗎。係。你哋覺得咧，非洲鼓對比起其他樂器嚟講，小朋友佢哋會有啲乜嘢學習上嘅態度會有唔同咧？學琴、學小提琴，哎呀，要學譜，要學樂理唔好啦。但係呢啲我哋唔使啊嘛，佢哋一攞上手，係啦，我哋教咗佢節奏之後咧，佢哋隨時唱歌都自己唔知點解㗎，佢自己拍到㗎啦，拍到個節奏出嚟㗎啦。我哋同佢講話，你大概輕手啲啦，低音同埋中音啦，輕手打一首歌出嚟啦。咁你個節奏，你譬如你4拍4，咁你咪自己整個4拍4嘅拍子落去咯。同埋
係我哋都唔會話好嚴格嘅。唔會。係啊，我哋冇乜所謂㗎。有時話啊，你打唔到都唔緊要㗎。講係其實最好有啲咧，譬如好似嗰陣時喺協康咧，就嗰個小朋友打唔到，另外小朋友會教翻佢，應該要咁樣打，即係呢個係背後家長睇唔到佢哋個小朋友做到一樣嘢，咁樣打㗎，咁咪叫打啱個位置啊！咁呢個咪就係佢哋要學嘅社交能力同埋溝通咯。係啦，佢哋做到嘅。好中意你哋個理念喎，即係可以將歡樂帶俾咁多人。同時間亦都好中意你哋嘅課堂咧，其實佢就不拘泥於任何形式，只要佢可以勇敢做自己，呢個團體都會接納佢哋，而且上堂都係好開心。係啊，我諗好多家長咧，或者係好多長者，佢都想開始接觸呢個樂器啊，你點樣可以揾到你哋嘅課堂？每年都有好多學校啊，或者社區中心揾我哋去搞嘅。因為譬如學校就冇得報名啦，咁我譬如去社區中心佢開放就可以報名。係啦，啱啦。其實咩隨時諗起，有時好悶，等下大髀啊，有時等緊車啊，我哋都會打下喐下大髀啊。或者打一個唔多。如果想搞肚腩時候，同你講邊個想搞肚腩？我試過，有冇用？你搞唔搞到？